糖霜腰果又叫糖掛腰果，佢嘅成品呢係一個焗香咗腰果或者一個炸香咗腰果，表面呢覆蓋一層薄薄地結咗晶嘅糖霜，食落去甜甜地，咬落去脆卜卜，呢個上癮程度絕對100%噶。大家好，我係朱 Sir 啊！新年咧又就嚟到啦，今次呢條影片咧就會教大家整一啲超級快手嘅賀年小食，就係呢個反沙腰果啦。做法咧真係超級簡單，10分鐘左右已經搞掂咁啦。我哋而家就睇下點整啦，睇片。首先咧，我哋就準備啲腰果啦，我哋擺入焗爐，低溫130度焗佢大概15至20分鐘先。大概15分鐘之後呢，個腰果變到金黃色，我哋就可以準備炒糖噶啦。先呢，我哋就將砂糖、鹽同埋水加入隻鑊度先。咁我哋就開中火煮一煮溶啲糖先。好，咁而家啲糖開始啱啱溶緊啦。咁暫時仲係處於大滾狀態，我哋可以唔使點理佢住先。咁而家嗰啲糖漿嘅情況呢，佢由大滾開始變到而家一個小滾嘅狀態啦。啲泡泡咧變得比較細嘅。咁如果我哋揾個溫度計走去測試佢呢，而家呢個溫度就大概係110度左右嘅。跟住我哋就將啲腰果加晒落嚟啦，兜一兜勻佢先。嗰啲糖漿啦，我哋就煮到大概110至115度，我哋就可以熄火炒勻佢噶啦。咁如果做呢啲家庭式小份量呢，我建議110度，我哋就好加入呢個腰果噶啦。因為調翻轉頭啦，如果你嗰個溫度越高，佢水分揮發得越多，佢係越難做到呢個反沙嘅效果嘅。喺快速攪拌呢個動作入邊啦，咁會令到嗰啲糖快速降溫，砂糖嘅分子會重新排列結晶。通過呢個炒佢摩擦同埋攪拌嘅動作啦，會令到呢個結晶更加微小嘅。跟住慢慢就會有一層薄薄地白色嘅糖就掛咗喺啲腰果上面嘅啦。而呢一啲就係糖掛腰果嘅原理啦。完成。好啦，咁啊，其他嘅風味配搭啦，例如係加埋呢啲辣椒粉啊，或者係紫菜粉啊等等，出嚟嘅效果都唔錯嘅噃。等同嘅做法啦，又係我哋將嗰啲糖漿煮到大概110至115度左右嗰陣時，我哋就加入風味料，然之後咧先至再加入呢個腰果炒到佢反沙嘅。咁參考我加呢個咧就唔係普通辣椒粉，係呢個 K 醬粉嚟嘅，再加多少少炸過嘅蒜蓉兜勻佢，增加佢呢個糖掛腰果嘅味道同埋層次嘅。咁你係可以根據個人喜好加自己喜歡嘅風味料就可以噶啦。例如係試下加下啲咖喱粉，就會變咗咖喱味；孜然粉變咗孜然味，或者係椒鹽粉等等，通通都可以嘅。喜歡鹹蛋黃嘅朋友可以試下加多2粒左右嘅鹹蛋黃落去炒佢嘅。不過呢，因為始終鹹蛋黃係佢有一定嘅油份喺度呢，所以炒出嚟嘅反沙程度呢係冇咁脆嘅。而我影片第2個示範呢，就加入呢個日本紫菜粉，都係一模一樣嘅做法噶啦。咁詳細嘅食譜呢，可以睇翻影片最後嘅。好啦，原味、蒜蓉、辣味，仲有紫菜味，3款口味都示範完成啦。唔知大家喜歡邊一款口味多啲呢？好啦，呢個經典原味蒜香辣味同埋呢個紫菜味就示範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最後我哋講埋包裝啦。咁當我哋炒好晒呢啲腰果之後啦，我哋就準備翻呢個密實盒，跟住加多包乾燥劑，輕輕噴翻啲消毒酒精抹一抹佢。咁落翻密實盒之後呢，你最好條件許可嘅，呢度就包多條膠紙啦，等佢封得更加好啲。然之後就可以送禮噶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好啦，今次影片又分享到呢度啦，啱睇就攞去洗，唔啱睇就當免費睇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祝大家整到一個好好食嘅反沙腰果，拜拜。新嘅烹飪課程已經上傳到教室網頁啦，由甜品到曲奇餅、伴手禮、朱古力、叉燒包、無糖歐包等等，包羅萬有啊！快啲嚟挑選下你心儀嘅課程，我哋一齊開開。